大家好，今日我會做一個好簡單嘅煎羊排仔。呢個煎羊排好容易啦，事先將佢醃好，咁第日一煎就得噶啦。咁呢度有一塊羊排啦，買返嚟之後用水沖一沖佢，跟住用啲紙巾陰乾，然後喺骨與骨之間將佢切開。一排嘅話大概有8至9片啦。切好一片片之後呢，用個刀背輕輕將佢拍一拍，咁樣嘅話等啲纖維鬆弛，咁佢嘅口感就會腍啲啦。每一塊都拍鬆之後呢，我會排好佢，咁樣方便我醃佢啦。首先每一塊我都滴2-3滴嘅芥末醬，然後將佢搽勻。芥末醬可以去一去羊肉嘅騷味。反一反佢，將另外嗰邊都搽埋芥末醬。咁依家用鹽同埋黑椒粉嚟調味。反另外一面都係灑上鹽同埋黑椒粉。咁放埋一邊啦，大概醃佢20分鐘到30分鐘。啲羊排醃好啦，依家個鑊熱咗之後呢，我就放少少嘅橄欖油啦。放啲羊排仔落去，放咗羊排仔之後呢，就轉中火，慢慢將佢煎香佢。大概煎約30秒左右啦，我會放一啲嘅蒜頭，我輕輕拍咗一下，等佢啲味道更快咁樣容易出嚟。咁啊，仲有3支嘅迷迭香 （rosemary） 喺個鑊度將佢排好啲啦，咁樣受熱均勻。一面煎香之後呢，就反另外一面再煎。如果你中意啲羊排呢唔好太熟嘅話呢，咁啊煎到70%啦。如果塊羊排揀得靚嘅話呢，就算全熟嘅話呢，佢嘅口感都係又軟又腍嘅。依家啲蒜頭同埋迷迭香嘅香味已經出晒嚟啦。我哋揀羊排嘅時候呢，一定要揀一啲 marble 比較多啲嘅，紋路比較多啲嘅，唔好揀啲全瘦嘅，咁樣口感呢出嚟就會又軟又腍嘅。依家啲羊排已經煎到好香啦，煎香之後就可以食得㗎啦。要煮一個豐富嘅晚餐就係咁簡單啦。就算要返工嘅你，放工之後再煮呢一個晚餐都唔係咁麻煩。希望你哋鍾意今日嘅煎羊排仔啦。如果你哋喜歡我嘅頻道，可以訂閱同埋分享，或者俾個 like 我。我有其他不同嘅菜式同大家一齊分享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星期再見。